咁你要做淡咧，可能要再忍一忍手。睇住啲小時圖咧，就暫時當佢係有個雙底啦，喺即係25000左右，最低24900啦嚇，即係琴日嘅即係開市最低位。咁暫時上嚟咧，你見到暫時都仲係企喺個25800樓上啦，而家咁其實就如果今日嚟計，我自己覺得再都係企喺25800樓上收嘅話咧，咁你要做淡咧，可能要再忍一忍手啊，盡量就唔好做淡啦。25800樓上，咁再向上嘅話咧，咁你都好易計嘅啫。25000雙底25800，咁就上邊如果量度去計就26600嘅，咁但係就唔好咁高住啦，睇住嚇，即係可能你睇翻住咧，一啲近紅咧都好耐冇殺咧，就去到26200左右。咁啊咁啱條100天線啦，都係26200幾嘅嚇。咁可能短線你暫時睇住呢一個反彈目標先。咁你話阿 Trump 唔 tackle 咧，咁你都係望住個油價啦。縱使即係今日個油價由85蚊低位反彈過上90蚊，暫時就都只不過係90蚊左右，而家頂住咗嘅嚇。咁我見就伊朗有講就係話一定要美國以色列啲嘢就撤出啊！即係佢哋附近嘅地方啊，尤其是有個海峽咁樣，咁基本上都似佢哋咧係會想放行一啲唔係好相關嘅嗰啲船隻嘅。咁我都講過啦，咁其實伊朗你自己嘅油都要運出去噶嘛，咁你自己嘅油都運唔到出去，咁其實就你自己都係想打仗都冇錢。OK， 咁而阿 Trump 嗰度嘅話，佢暫時佢話基本上都好多嘢都俾佢摧毀晒啦，咁樣冇咩俾我再炸咁嘅 feel 咯，係啦，爭在就係話嚟緊睇住一樣嘢啦，即係睇下佢哋會唔會唔係話咁快埋台啊，即係睇下佢哋雙方會唔會透過啲中間人又好啦，或者隔空啦，即係訂立一啲即係叫做係停火協議，或者係一啲講條件啦。係，咁如果係嘅話咧，基本上就可能個市況會穩定啲啦。就算個市再回咧，咁我自己今朝都講嘅，你係譬如資源價係嘛，或者同油價相關嘅嘢咧。可能會比較波動。嗱，even你科技股今日騰訊勁啦，啲科技股好多都有得升下啦。咁你都係受息口影響，但係有啲其實你好多個股咧，你係唔太關事而跟埋個市跌咗落嚟嘅啊。咁譬如頭先我自己買翻隻平安咁樣，咁我見佢做咗低位，而家彈翻啲啊，亦都唔夠隻人壽勁。咁我自己就做過低位之後喺呢啲位我就用牛咯，啊用翻個低位近排61蚊左右個低位去做指示。咁上面有個裂口67.9嘅，咁內險基本上都係跑輸晒 A 股同埋自己跌先嘅。咁亦都去翻到60蚊邊啦，而家63個幾啦嚇，唔係最低位啦嚇，好難買到最低位。咁你用翻大約嘅息口去計，都去翻到挨近5厘。咁我覺得再加上成個即係呢個美伊打仗對於上證就個衝擊可以話係冇啊，可以話係冇啊。咁你而家都仲係4120點個上證，咁係個人仔近排因為美金升而點翻去6.9，基本上其他嘢咧對於 A 股相關嘢嘅影響咧，睇住個上證就冇乜，但係內險喺 A 股都有跌，咁亦都係跌咗先嘅。有觀眾咧想問咧，百度佢自己睇咗一隻咧係54866都係牛證嚟。佢話如果佢想睺緊呢一隻嘅話，會唔會都可以考慮咧？5蚊6倍槓桿發興4仙左右，即係牛證咧，又好少買到6倍嘅，係啊，好少啊，係啊。咁呢隻嘢就開價而家37到38都 OK。咁你話你想玩啲唔冇所謂啦，穩陣啲，又唔使睇咁多引伸波幅啊或者成咁 OK 嘅。但係好少玩到6倍。點解咧？係即係嗱，好簡單地咧，因為玩到6倍嘅牛證咧，假若你睇中你隻嘢真係升嘅話咧，你就由6倍變咗5倍，變咗4倍，即係你隻嘢就越嚟越冇槓桿。係啦，咁 call 就唔會嘅 ，OK 就係咁啦。即係等於就係話咧，而家倒翻轉睇啦。譬如大家揸住騰訊咁樣，頭一兩棍，可能大家會覺得真係好彩地，我3兩日係好錯，個市25000咁樣，咁騰訊就都有跟市彈下1個半個 percent，嗰陣時咪5零幾、51幾、5零幾咁樣。哇！你喺度咧玩緊我幾蚊咧，你用牛證好似好正啊，望住啲 call 咧，跟住咧就講緊啲 call 又縮喎又成。咁但係你今日一棍7個percent，咁你啲 call 就跑翻贏晒啲牛啦，一棍過跑翻贏晒啦，因為啲牛你就跟唔足㗎啦，因為越升得多，佢啲牛就越唔敏感。call 就越升得多就越敏感。OK， 好啊，明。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